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壽山石裏面嘅都城坑石，題材係仙女下凡，主題係挑一個仙女落咗嚟凡間，咁諗住喺個水邊嗰度洗澡啊，咁當然係唔着衫啦。呢塊杜靈皮呢，就係一塊布咁樣咯，裏面其實冇着衫。杜靈皮係得一浸啫，又叫做灰杜靈咯。咁下面呢個位置呢，挑咗個龍魚，嗱，呢個龍魚個頭噴啲水出嚟，呢啲係運氣啊嗰啲咯，都係攞個巧色咯。哇，白啊，太白，睇唔到個手工添。嗱，呢個有個紅色部分，做咗隻紅福咯。